大家睇下，就係你嘅露台呢度咧，嗱望出去就係別墅景，同埋最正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啦。嗱呢個高爾夫球場咧就巴閉啦，就係中山最出名嘅長江高爾夫球場，係雅居樂投資咗10個億去打造嘅，到依家2026年咧足足有28年嘅時間啦。咁咧佢係總佔地3600畝地嘅，咁就非常之大嘅嚇。咁佢裏邊咧就已經建成36棟具有國際標準嘅一個球場嚟嘅，而且嘅話咧，佢呢邊係分成 A、B 兩個球場。A 球場咧就由著名嘅美國 JMP 高爾夫設計集團規劃，標準桿咧係72桿，全場咧係7066碼嘅。B 場咧就更加犀利啦，由世界知名設計師 Mr. Lee Smith 設計。咁佢標準桿咧72桿，全長7238碼嘅。咁其實咧，雅居樂長江高爾夫球場咧就位於長江嘅旅遊風景區裏邊，可以講依山傍水，風景咧非常之舒適嘅。關於呢片風水寶地咧，仲有一段古老嘅故事，相傳咧喺300年前啦，咁有成龍嘅阿叔同埋侄仔兩個人從江西嘅老家咧嚟到呢邊開荒嘅，咁為咗表示不忘故土之情啦，就將定居嘅地方咧就叫做長江嘅，因為佢哋嚟嘅時候咧係經歷過一段長長嘅一個新江啦，咁啊就又將新江嘅江字咧諧音為長江嘅江字。暗喻咧，佢哋祖居咧就係江西嘅意思。咁呢個咧就係長江景區嘅一個名字嘅由頭啦。咁其實一路以嚟咧，廣東省嘅球場數量咧，與其他省份相比咧，長期穩居第一名嘅。其中咧都唔缺品質優良嘅好球場。而無論係打球嘅人口嘅數量咧，定係話活躍程度咧，同樣都係遙遙領先嘅嚇。喺高爾夫業餘球友嘅一個江湖上邊咧，曾經就對南粵嘅高手有個咁樣嘅一個評價嚇：能可小視京湖嘅單叉點，不可大意廣東嘅白鬚江。講嘅就係廣東地區強者如林啊！即使係年過半百嘅老者咧，亦都可以打出超低嘅一個桿數啦。咁追求原因就係廣東地區咧優質嘅高爾夫球場嘅資源咧非常之大嘅一個關係啦。好啦，咁我哋話歸正題啦。咁喺我哋呢個高爾夫球場旁邊咧，今期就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叫做觀嶺嘅。從佢嘅面頭就可以睇出呢個樓盤咧，佢嘅景觀一定係好靚嘅，因為咧佢係睇住我哋一線高爾夫球場果嶺景觀，而且咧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旁邊挨近咧就係五桂山嘅新物。咁五桂山咧佢係貫穿成個中山嘅城區啦，總佔地1.12萬公頃嘅一個大新物嚇，係一個中山政府嘅保護生態資源嚟嘅，所以咧我哋嘅芙蓉值咧係非常之高嘅，非常之舒服。咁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咧係永久不會變嘅，喺露台呢邊睇到嗱，前邊咧就係人哋係嗰個打緊嗰啲高爾夫球場，嗰啲高爾夫啦。咁要入翻到長江高爾夫球場年會入職嘅話咧，需要30萬一個人先可以入到嘅嚇。咁所以佢入門檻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嘅話咧，佢旁邊呢度咧有條我哋嘅一個湖水啦，非常之好。呢個係湖水嚟嘅，所以咧我哋喺露台呢邊又可以睇到湖啦，又可以睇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啦。人哋要30萬先可以入到，而我哋企喺露台呢邊坐住，可以睇到人哋入錢先可以打嗰啲高爾夫球場嘅景啊嚇，非常之爽嘅。咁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別墅景觀啦。前邊嘅別墅咧要去到2000萬一套嘅一個別墅嘅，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呢邊嘅話，佢嘅一個密度係非常之大嘅嚇，咁佢呢邊嘅容積率係去點到2.0嘅一個容積率，咁所以咧我哋呢邊住落嚟嘅話，非常之好嘅一個舒適度嘅。其實咧呢個屋苑嘅話咧，佢總佔地咧係去到55畝地嘅，咁咧佢就由5座高層住宅同埋下邊13座別墅組成嘅。其實咧我哋從呢度咧高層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嘅一個發展啦嚇。下邊13棟別墅已經起好咗嘅，別墅一套要1000幾萬到2000幾萬之間。咁跟住喺別墅嘅旁邊咧，就係我哋嘅業主可以共同享用嘅露天泳池，同埋最靚嘅粉紅色嘅一個網球場，仲有咧羽毛球場、籃球場等等都有晒嘅嚇。咁呢個咧就現成現有嘅啦。咁跟住得閒咧，大家都可以沿住呢條路咧，休閒陣度可以散下步。
望住我哋高爾夫球場咁樣行一圈，非常之悠閒舒服嘅。好，咁呢個咧就係佢下邊嘅一個情況嘅，而且咧佢呢度係現樓啦，所以即係買隻手樓即係辦隻大裝修出手嘅。咁而且嘅話咧，大家都睇到下，佢呢邊外立面嚟講都係細節嘢做得好好，由我哋嘅磚紅色啦、灰色啦，以及白色作為一個磚仔去上牆嘅歷久彌新嘅一個配搭啦嚇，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呢個屋苑嚟講外牆嘅話保持得好新淨嘅。好，咁我哋依家咧就同大家睇一睇佢依家最售緊嘅戶型嚇。我哋依家企喺呢個位置嚟講咧係120平方米最大嘅面積。其實咧 Ellison 都覺得咧，如果係望住高爾夫球場景觀咧，有兩個面積段嘅，就係120平方米以及108平方米嘅。咁同大家 total 講一講佢嘅一個樓層嘅一個分佈嚇。嗱，我哋從頭開始睇。嗱，佢呢邊咧係2梯4伙嘅一個分佈啦，2個 lift。咁跟住咧，呢邊咧就係我哋01、02嘅戶型。02戶型呢邊嘅話係89平方米嘅3房2廳2衛，亦當然都可以做到2房2廳2衛都可以改嘅。咁另外咧就係01戶型呢邊，01戶型呢邊係3房2廳2衛嘅98平方米嘅戶型啦。咁呢邊嘅話咧，佢嘅一個景觀嚟講咧，先帶你睇一睇。呢個位置嘅話咧，大家睇到一入門嘅話，有一個入門嘅一個鞋櫃位啦，親客廳一體化。但係咧，佢咧就係望住我哋嘅一個馬路嘅，所以咧你可以感受下。嗱，呢個係日本 YKK 嘅中通隔音玻璃。咁佢嘅材質毋庸置疑係非常之好，因為咧如果唔咁好嘅話，你擋唔到佢出邊嗰啲馬路嘅聲。嗱，你聽一聽，依家嘅聲係噔噔噔咁樣好嘈嘅。嗱，當你關咗佢之後咧，佢嘅聲都係有少少，但係咧係唔係好明顯嘅？你唔係特登去聽嘅話，唔係咁樣踎住聽嘅話咧，你係聽好少嘅嚇，好少聲嘅。咁借住呢個方位啦，同你介紹下佢呢邊嘅景觀點樣。咁我哋樓下咧對開咧就係南愛環路，1公里落去就係火炬嘅立交啦。咁火炬立交嗰邊咧有2條高速線路可以去到珠三角，方便大家嘅。咁我哋呢邊咧亦都係深中通道嘅第一個出口嘅位置。咁我哋喺呢邊出發，經過深中通道，咁過去深圳40分鐘就可以去到嘅啦。而且嘅話咧，我哋呢邊對面咧就係海欣新城啦。咁兩者之間同我哋呢個觀嶺咧，兩者之間就有咗天橋嘅人行天橋。喺我哋呢度過去人行天橋嗰邊咧，僅僅係50米左右，行路咧就係3分鐘左右行。行過去咧就係淘金街啦。咁其實咧，海欣新城咧呢個位置，佢都係有20幾年嘅一個舊小區嘅啦嚇。咁所以咧，佢下邊沉澱咗我哋非常之多嘅成熟嘅商家，衣食住行都有晒嘅，包含咗3公里長嘅一個淘金街啦，即係衣食住行都有晒。而且嘅話咧，如果我哋最近嘅街市買餸嘅話，1.8公里就可以去到長江菜丁市場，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遠洋大順新都會啦，同埋天翼 Coco City 啦、富逸城 Shopping Mall 啦。咁呢3大 Shopping Mall 樓下咧，當然都係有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嘅。另外咧，我哋遠洋大順 Shopping Mall 嘅旁邊咧就係博覽中心啦。咁博覽中心下邊咧就係有深中跨市公交嘅。咁就我哋僅僅18蚊嘅人仔就可以翻到深圳嘅前海灣地鐵站嗰邊。咁當然啦，你如果要坐飛機嘅話咧，我哋亦都可以喺博覽中心嗰邊咧坐巴士直達到我哋嘅深圳寶安機場嗰邊嘅，非常之快速便捷。咁另外咧，我哋呢邊離翻中山站都係好近，我哋呢邊過去中山站咧10分鐘唔使嘅時間。中山站依家係屬於城軌站，往南行咧就可以去到珠海站啦，往北行咧就可以去到廣州南站，再去廣州南站咧可以去到全國各個地方都方便嘅。而且嘅話咧，中山站喺2026年嘅1月26號咧會開通直達嘅一個線路，可以去到我哋嘅福建啦，同埋我哋漳州啦、潮汕啦。咁如果你想要食牛肉火鍋，想要去行一行福建嘅話，你就喺中山站坐我哋嘅城軌直達2個零鐘就可以到達嘅啦，呢個非常之方便。另外咧，依家係2026年，等到明年2027年嘅時間咧，中山站正式都係有我哋嘅地鐵通車嘅。地鐵通到邊度咧？就通到廣州嗰邊嘅。咁到時咧，我哋喺中山站坐地鐵就可以去到廣州嘅珠江新城。
飲早茶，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呢個咧就係佢依家嘅呢個配套方面嘅啦。咁我哋再睇翻啦。我哋依家呢個方位嘅話咧係朝南方位嘅，咁係98同埋89呢兩隻戶型嘅話咧，同時都係望住到我哋海欣新城嗰邊嘅。咁其實咧借住呢個方位同你講下，我哋海欣新城遠處少少咧，嗰啲山景都係五怪山嘅呢個山脈嚟嘅，就總佔地1.12萬公頃嘅。咁而且嘅話咧，前邊少少啊，我右手邊前邊少少。嗰邊有個湖，好似有個大湖咁樣嚇，嗰個咧就叫做長江水庫嘅，所以咧係波光粼粼嚇，非常之大嘅一個資源嚇。咁其實咧講到長江水庫嘅話，不得不同你講下，我哋喺呢邊嘅一個水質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我哋普通嘅小區咧都係市政用水嘅嘛，咁而我哋觀嶺呢個小區咧對翻水質都有好大嘅要求嘅，所以咧都係用翻我哋長江水庫嘅嗰邊嘅水質，所以飲落嚟嘅話咧特別之清甜，特別之舒服嘅，都唔需要另外去出邊買嗰啲礦泉水翻嚟自己再去飲下，所以咧你喺呢邊住嘅話咧係相當之舒適嘅一個感覺嚇。咁另外嘅話咧，你如果唔介意翻呢個噪音嘅情況下咧，當然價錢嚟講，98同埋89呢兩隻戶型，佢嘅總價咧就平少少嘅啦嚇，因為佢就100萬上下咧都有得交易嘅，因為咧就係佢主要靠緊我哋出邊嘅一個大馬路林愛運路，所以咧佢噪音係有一定嘅影響嘅。咁當然你都可以有得解決。如果你想要解決嘅話，都有一個方法就係封窗處理。咁咧你就都係採用雙層隔音玻璃咁樣封窗處理，咁令到你感覺更加舒服。呢個咧就三房嘅一個感覺。咁我哋快速同你過一個下。呢邊咧就客廁細房間，第一間房可以擺一張麻雀房，第二間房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第三間房咧就係有我哋嘅一個套廁，房間當然都係中規中矩，不過咧可以駁到嘅一個飄台位置都係幫你駁咗，所以你到時可以改裝翻我哋嘅一個收納櫃都得。咁你睇下呢啲咧都係示範單位，唔係交樓標準。接落嚟帶你睇睇我哋正式嘅交樓標準，亦都係我詳細要同你推介嘅兩個戶型，我哋一齊嚟睇睇。嗱，呢兩個戶型嘅話咧就巴閉嘅啦。嗱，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最大嘅戶型，就係我哋開頭同你講嘅120平方米4房2廳2衛雙露台嘅。咁佢門口呢邊嘅話咧係單邊位置啦。咁跟住咧仲有一個戶型，呢個戶型咧係108平方米3房2廳2衛，亦都係雙陽台嘅一個設計啦。咁佢呢邊嘅話咧係全部呢兩個戶型全部可以望到一城高爾夫球場景觀雙露台。嗱，俾你感受下。佢嘅一個門嘅一個質地，嗱你睇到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嚇。嗱呢個係副門嘅雙防火公木嘅複合門，咁係有防火功能啦，而且係電子密碼鎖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呢邊咁樣敲下嘅話，佢嘅質地非常之堅實嘅。再嚟我哋睇下廚房 L 型嘅廚房，大星盤嘅設計，你睇。咁佢呢啲又好大氣嘅啦，一啲都唔小氣嚇。上下嘅櫥櫃啦，廚房三件套都有晒，消毒碗櫃。咁佢呢啲配件嘅話係豐泰嘅品牌嚟嘅。好，咁生活露台方面嘅話咧，係朝南望住下邊嘅海欣新城嘅片區，下邊就係林愛雲嘅一個道路嚟嘅。好，咁佢呢邊嘅話咧，就係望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別墅景觀。咁大家要問啦。呢邊嗰塊吉地係做乜嘢啊？將來會唔會起樓？其實可以好實在同你講，好準確同你講，佢唔會再起樓。佢嗰邊係施工緊，會連接埋一個內部嘅道路，所以佢唔會再起樓嘅。所以你可以放心下，十分之放心嘅。咁跟住咧，呢邊嘅話咧，別墅都唔會再喐佢嘅啦。所以我哋睇到呢邊嘅話咧，幾舒服啊！即係你有親戚朋友嚟到你屋企影張相都好出片啦。咁你可以話俾你朋友知，或者你朋友再話俾朋友知，哦，原嚟你嘅屋企就係呢個要年會員30萬入職嘅高爾夫球場上邊嘅。你一聽就好巴閉，其實我一聽我都覺得好威水，真係。好，嗱，你得到嘅交樓標準咧就係白色嘅乳膠漆，咁我哋嘅牆嘅地板磚啦，以及咧我哋嘅風管機、吸頂燈呢個係交樓標準。再嚟
我哋呢邊嘅話咧，108平方呢度咧有個凹位，可以做定製一色角嘅呢個儲物櫃。咁洗手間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個我哋洗手池啦。呢邊係 Coto 嘅一個品牌嚇。好，咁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咁佢五金咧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品牌 Coto 嘅。咁佢就3間房，每間房嘅一個窗都係日本 YKK 嘅品牌，包含咗佢嘅門嘅話咧都可以啱實嘅嚇，而且嘅話連翻我哋嘅呢一個電閘開關都係上咗品牌，好靚嘅嚇。咁每一個房間幾乎都係飄窗打得嘅，令到你嘅位置咧係更加多嘅。OK， 咁呢個咧就係3房108平方米嘅戶型啦。咁我哋接落嚟帶你睇睇120平方。咁佢呢個108平方米咧，佢嘅貨量唔係好多。如果你想貨量多啲選擇嘅話，其實120平方米多一間房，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嚇。我個人認為嚇，呢邊係4房2廳2衛。首先入門之前咧，呢邊單邊位係俾到你使用嘅。好，入門過嚟咗之後，呢邊餐客廳啦，咁闊嘅嚇，而且嘅話咧，你睇到嘅我哋呢邊嘅景咧，永遠不會變嘅啦。而且依家係晏晝時間，呢邊咧係方位係朝北嘅，朝北嘅話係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嚇。好 ，OK， 咁呢邊嘅話咧，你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當然，你話我第日要點樣去改嘅話都得，你隨你方便啦。咁最起碼佢發展商都係現樓交收俾你。咁廚房3件圖都係豐泰嘅品牌，呢個咧係消毒碗櫃啦，大星盤就咁大嘅喎。呢邊咧係歐牌嘅一個水槽同埋水龍頭嚟嘅，咁就係好大幾個大星盤嚇。咁所以咧，如果你長期有煮餸嘅人都知道咁樣嘅話，好舒服嘅。咁佢嘅一個生活露台方面嘅話咧，呢邊就係可以擺我哋嘅熱水器，同埋咧我哋可以晾衫都得。呢邊係潮淋嘅。好，咁我哋依家帶你睇睇房間啦。呢邊咧風管機啦都係交手標準嚟嘅。生活我哋嘅客廁嘅話咧，乾濕分離嚇。好，咁客廁嘅對面咧就係我哋有個凹位，可以做翻我哋1面嘅儲物櫃，做到呢邊嚟，啱啱好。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咧飄台都幫你駁咗，所以咧你都係望到佢下邊嘅一個高爾夫球場景觀，好靚嘅嚇。呢個房間呢邊兩個房間咧，就係望住我哋嘅一個海欣新城嘅景觀啦。呢個望住海欣新城嘅景觀。呢個係呢間房擺米5嘅床係擺得到嘅，或者米2嘅床都得。呢個咧就同我哋頭先嗰間房差唔多，都係8個平方米左右嚇，兩個房8個平方米左右。好，呢個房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首先入嚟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而且呢邊一排嘅鏡櫃咧都係你嘅交樓標準，咁而且咧係擺得到浴缸嘅，你睇睇。呢邊擺得到浴缸，即係佢都話俾你知，即係咁大喎，非常之闊㗎嚇。呢個就係主人房嘅威水之處。咁主人房呢邊都係我哋日本 YKK 嘅品牌，所以咧佢嘅景又好啦，防水啊，同埋佢嘅質地嚟講都係好好多嘅。佢最起碼你交樓標準嘅呢啲品牌都係講得到名，而且你係識得嘅，我覺得係唔錯嘅。而且佢係成個樓盤嚟講，5棟住宅係2025年12月都開始陸續收樓嘅啦。即係你依家買嘅話，現樓階段咧就係即時幫你裝修，就即時交付到你手頭上嘅。咁依家呢一隻120平方米嚟講咧，總價係140萬到150萬之間啦，即係冇可能話你100萬就買咁樣嘅景觀，咁樣嘅一個靚景，冇可能。即係類似不你海景房一樣啦嚇，你話望住一線海景嘅，冇可能話再平價賣俾你，係咪？咁類似翻我哋咁樣嘅高爾夫球場景觀，150萬之類嘅話，我覺得係性價比好高嘅。
因為咧對比翻我哋香港嘅高爾夫球場景嚟講咧，咁樣嘅點都要2000萬以上嘅先可以攞到手啦。好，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期推介俾你嘅一個樓盤，叫做觀寧嘅，而且嘅話佢依家仲打緊特價。依家買樓嘅話，仲送埋你車位，送車位之餘咧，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咁啊仲送埋你全屋裝修，完全唔需要煩嘅。咁需要睇樓嘅話咧，點樣睇？揾 Edison 呢邊實地睇樓，我哋有7人專車到你樓下遲返你呢邊免費睇樓。我哋下期再見，拜拜。